轉過城門，跨過小橋。好啦，個題目係，我又做動作啦喎，雙手搖，雙腳跳，轉過城門，我係讓你啊，呢個又係你我。冇問題喎應該，喂，嚟你都得嘅喎。你外面唔想講嘢係嘛？唔好意思嘅，有冇人睇你㗎？有你嘢啊！拎嘅，有人睇唔拎嘅？嚟，嗰度，睇埋呢張相先。阿兄姐喺度。